Hello，大家好啊！新年快樂啦！咁今日就終於可以開呢隻隕石青龍啦。咁係啦，個盒就黑色啦，繼續係啦，左回轉咁 background 即係背後嗰啲嘢就龍宮黑冇用噶啦。咁三件個發射器嘅介紹咁，同埋就講一講左回轉嘅特徵、雙倍衝力同埋吸收右回轉嘅旋轉力咁樣。講完個盒。咁就好，就講翻啲正題啦。咁個 shooter 就白色加紫色啦，今次咁就龍形拉條嚟嘅，咁就好差啲咯，叫做，但係四格就短啲啦，咁所以好唔好用就見仁見智啦，係啦。咁就講翻啲正題嘢先啦，咁。係真係正題啦，咁今次就個面就係隕石青龍啦 ，Metal Dragon 啦，咁呢度都打花咗少少啦，咁就有白色嘅金屬塗層啦，係啦，咁就都幾好嘅，咁個樣係啦，跟住佢今次嘅特殊部分就係佢嘅橡膠，咁就可以做到連續嘅一擊必殺啦，咁因為釘落嚟個力度都大咗，咁同埋橡膠都有助吸收嘅話，但係話就咁話啦，但係其實佢有兩個位其實就削弱咗佢吸收嘅能力嘅，一就係佢好快，係啊，真係好快，你見到三條龍嘅大細都唔一樣啊，係啊，雖然話就話佢係隕石魔龍嘅轉身版啦，但係感覺上其實佢同隻騎士狂龍啊，唔知大家知唔知呢隻嘢啊？Zero-G 嗰隻咧就冇乜太大分別噶，都係會跳下跳下咁噶啦，係啦，咁就三條龍你明顯見到係成隻橢圓形咁啊，係橢圓形啊，係橢圓形噶，咁橢圓形都算俾面佢啊，咁就係明顯發噶啦，咁就。轉起上嚟，其實，係發到死嘅，咁最重心係喺呢邊，係啦，咁同埋佢今次嘅橡膠咧就唔同衝擊魔龍嗰個橡膠啦，就係硬橡膠嚟嘅。咁硬橡膠咧就比較保守啲啦，因為始終佢呢度都幾尖啊，都幾逆印下㗎呢啲印，咁所以佢硬橡膠就可以避免消耗得過快啦。咁但係相對地即係撞飛個威力同埋吸收力都會跟住一齊下降啦。係啦，咁就370啦，冇嘢好講。係啦，出咗幾次啊370，我印象中起碼3次啦。係啦，咁就冇乜太特別嘅一個輪盤。係最後就係軸心啦，呢個 J 軸心啊，就係佢有大型嘅齒輪啦，就可以做好高速嘅 Extreme Dash 啦。咁跟住個底就係一個即係中空嘅幼細軸心啦，咁就 R 底嘅闊度，咁就可以令到佢即係喺盤嘅中央附近喺度徘徊啦，咁去保持一啲持久力嘅，咁就係一個衝力同埋持久力兼備嘅攻擊型軸心嚟嘅，係啦，就攞翻我哋嘅 LR 底尾啦，係啦，就比 LR 仲細嘅，所以佢個持久力應該都幾好嘅呢粒底，正常就係啦。吹咗4分鐘啦，係時候要嚟大家最關心嘅磅重環節啦。係啦，咁個面就39.1嘅，係啦，咁個輪盤就6.3、6.4，最後個軸心就2.5，係啦，咁將所有嘢組裝埋一齊就48嘅，係啦。咁呢個重量叫做點呢 ？OK 啦，咁39都算唔錯噶啦。係啦，咁隻青龍究竟會係點呢？咁好，我哋而家即刻去對戰一下先。
啦，對戰完翻嚟啦，咁我哋就講啲感想先。咁呢隻青龍我感覺上就幾勁嘅，係啦，幾勁嘅。咁佢嘅衝擊力真係幾勁。咁但係你話吸收就吸收唔到嘅，係啦，真係吸收唔到嘅。咁始終硬橡膠，咁你最咁鈍，你着法喎，咁點吸收啊，大佬？係啦，反而佢嗰個衝擊力都好大啦，咁就一下子就撞一撞，咁就將啲隻鯊魚啊、木乃伊啊、肥馬咁樣全部撞咗出去啦，係啦，撞咗出去 Overthrow 嗰度啦，咁就證明呢隻青龍嘅威力真係唔渣咧。咁但係啊，你一撞唔到人呢，因為佢係彈彈機，咁其實就好容易輸噶啦。咁就有啲似大劍啊，感覺上係啦，但係撞起上嚟就比大劍更加好玩，更加唔穩定嘅，我覺得係啦。咁就是這樣啦。佢今次啲輯冇甩得咁快啊，係啦，咁就370就唔講得太高啊。咁真係換翻60啊！咁呢個太高嘅問題，頭先都頻頻發生啦。咁就係同其他陀螺就即係木乃伊啊呢啲係屬於平線咁撞落去個比較高嘅地方，結果就係係啦，就只係撞睇撞唔撞得飛咯。一撞唔飛就死得，咁就完全冇鏟過嘅，係啦，冇鏟過嘅。咁所以就370就真係換咗佢啦。咁就 J 軸心就，我覺得呢粒軸心係有開發嘅價值嘅，始終因為佢個持久力好高，其實即係以攻擊型嚟講，咁分分鐘比 R 仲好啊。咁但係相對地佢就冇上帶上得咁多啦，係啦，比預期中上帶少咗嘅。咁同埋咧，呢粒軸心嘅雖然就保住咗青龍嘅持久力啦，咁但係啊，佢同青龍嘅相性就不太夾嘅，我覺得。咁始終青龍呢啲就真係冇得同你打消耗戰，咁就要速戰速決啦。咁呢粒底就唔太適宜咁做啦，係啦，就這樣啦。咁木乃伊頭先嗰個都係試機嘅啫，咁但係意外嘅效果都還可以嘅，我覺得。但係就要再試其他配置啦。咁呢隻青龍，我覺得即係我目前咁觀察，可能360L 啊，或者 R 或者 T 啊呢啲衝力大啲嘅軸心係會好啲啦。咁始終即係青龍真係吸收唔到咧，又要發咧，咁就一定係同大劍一樣係要玩速戰速決噶啦，係啦。咁所以冇啦，隻青龍都只可以咁改咯。咁同埋咧就話青龍係超級消耗品嚟嘅，咁就睇下大家睇下啲橡膠嘅耗損啦。咁暫時我打呢幾場就耗損唔大嘅，咁就真係多虧呢個硬橡膠嘅耗損率係冇咁高嘅，咁所以先至可以保得住咯。否則如果軟橡膠嘅話，我諗而家已經係呢塊印已經打斷咗，係啦，呢塊橡膠已經打斷咗，咁就是這樣子啦。咁即係青龍就改一改裝咯，始終呢個 setting 我覺得就你要攞去玩啊，真係有啲唔穩陣啦，係啦。咁就期待睇下大家可以點樣改隻青龍啦，都只可以咁啦，因為隻青龍真係有上場嘅發揮空間嘅，只不過就一定唔係咁樣砌先啦，係啦，一定唔係咁樣砌先啦。好啦，條片就嚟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